好，今日我哋嚟拍呢個蛋仔派對，睇下互動先。好似冇嘢睇。好，睇下樂園先啦。有兔糕啊！我黐遊戲。兔糕啊！好搞笑，這張兔仔啦，好 Q 啊！呢個做我哋，我要做呢個。好 Q 啊！你要演繹。來不及。QQ。照鏡，化妝品，BB 床都係瞓覺嘅喎，唔生嘅，有書喺度，我都開燈喎，好似，嘎嗒嘎嗒，唔識先，都可以照鏡。好 Q 啊！很做嘢。金幣！有水喎，我們可以玩，我們可以落水㗎。嚟啦！有水啊！
啊呢度，你跳一下先到。原來要跳一下先到，我唔教。行路，我帶你哋去一個地方啊，不如，去練啾啾，小啾啾，我來了。啊哈！龍捲風。呢個跟住上呢個船，唔係呢個飛機，點解一沉落去就跳，跟住用呢個做咗用，快啲開機，終於開啦 ！Yes。點解要佢沉落嚟就嚟跳？慢慢入，直接去到呢個位就係咁用，就落咗嚟啦。你再坐低，嘻嘻，睇下幾高？呢度仲有個星球。但我唔知咩，喂，行路，我去邊好呢？啊，呢個都幾好玩，跳，打圈，係咁打圈，所以我覺得好好玩。揾緊啲道具咯。呢個都好玩㗎。呢個拉前，跳飛啦！即係我中意玩。呢個超好玩。呢個高仔，呢個好好玩，總之就好好玩。